大家好啊，嚟到第五集嘅的士日誌。咁今集咧就會試下用另一個視角去拍一條開工實況嘅片俾大家睇下啦。咁首先一開工攞車上車就梗係 set 翻啲機先啦。咁我自己咧其實都幾多電話嘅，咁不過咧我開嘅 Apps 種類咧普遍都係嗰幾個嘅啫，就唔係特別多種類嘅。一般接 order 咧，我都係用3個 app 嘅啫，一個就係 Uber 啦，一個就係飛的啦，同埋一個對講機頻道 C 佬嘅。咁因為我本身係新界車啦，咁開工同收工咧都需要揾 order 翻嚟新界嘅，所以有翻幾個 apps 傍身就少不免噶啦。咁我由入行到而家揸咗都差唔多7年啦。咁呢7年裏邊咧，其實都好多轉變嘅，個做法都有好多唔同咗啦。咁而家其實我開工主要都係做 order 為主嘅，即係 call 車客。咁純粹係我自己嘅個人喜好，同埋覺得個收入會穩定啲嘅啫。咁始終揸的士呢一個行業嚟講咧，個做法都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咁都有好多揸緊嘅師兄同埋一啲準備入行嘅朋友仔咧，都有問過同一個問題㗎啦。咁樣點做先可以揾多啲錢呢？咁的士呢一行基本上都係用時間嚟揾錢㗎啦，多勞多得，你開得越長工時，呢個收入就會越多。咁我知道大家當然唔係想知道呢一樣嘢啦，不過始終揸的士呢一行咧，就真係好講經驗同埋好講呢個人際同網絡嘅。尤其是而家個時代都唔同咗啦，好多 order 都係傾向喺 Apps 嗰度㗎啦，都係科技嘅年代。所以個做法咧，同以前比咧，都有好大嘅轉變嘅。咁好多時咧，都要靠自己嘅時間去摸索下，究竟點樣做先係最適合自己，點樣做先係令到自己有最大嘅收入。咁最直接嘅方法，參考人哋嘅做法咧，當然係可以令自己行少啲冤枉路，甚至乎係揾到一個適合自己嘅做法。不過有啲試過嘅人可能都會遇到咗一個情況㗎啦，明明我都係按照同一個方式，點解我做唔到同一個效果嘅咧？咁呢個就係個中嘅巧妙之處啦。架撐就差唔多 set 好啦，咁我咁多部機究竟係開咗啲乜嘢 Apps 咧？咁啊，首先自己嗰部私人電話啦，咁私人電話就基本上冇任何同的士有關嘅嘢㗎啦，純粹係導航同埋私人用途嘅啫。咁另外咧有2部機咧係開住個 WhatsApp 嘅，因為我自己啲客咧都係經 WhatsApp 度 call 車啦，咁好多時都要留意住嗰啲情況嘅。咁另外有2部機咧就係對講機頻道思路嚟嘅，咁亦都係我揾 order 最主要嘅來源啦。咁另外嗰2部機咧，一部就係開住呢個飛的，同埋 Uber 嘅。咁另外咧，仲會開一個聽交通資訊嘅 app 嘅，咁呢個遲啲都會出一集同大家講解一下。咁因為嗰個 app 咧就唔需要睇任何顯示㗎啦，所以我就將部機打開咗個 app 之後咧，就擺埋一邊，聽到就 OK 㗎啦。咁因為拍呢條片嘅當日咧，都收到其他同事就講話唔係好夠人手去處理嗰啲 call 車 order 啦，咁所以咧我啲裝置就會前期就會開着晒嘅。平時一般嚟講咧，我就會將啲 Apps 長期打開嘅，我就會將個 mon 熄晒佢嘅，除非有啲咩特別事或者揾 order 嘅時候，我先會開着佢嘅啫。咁我長着嘅咧，基本上只有個導航同埋一個 C 佬嘅對講機嘅啫，其他我都會熄晒㗎啦，嗰啲 mon。因為最近都發覺自己隻眼都開始唔係好掂啦，我年紀唔係大啊，都發覺嗰啲視力開始越嚟越差啦，所以我都盡量將嗰啲熒幕咧就熄撳啲。咁都有朋友問過我嘅，點解要開咁多部電話，唔係選擇用一個平板呢？咁因為我開嘅 app 嘅種類根本唔係多啦，其實都係得幾個，咁有啲係唔能夠一次過開2個嘅，例如好似對講機咁嗰啲，同埋 WhatsApp，如果你擺2個落去咧，咁嗰部機應該都好快輕嘅。同埋最大嘅重點就係我覺得平板咧一壞咧，就你嗰日就全部嘢都用唔到啊，所以我就唔想冒呢個風險，所以一路以嚟我都係沿用翻手提電話就算㗎啦。今集咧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下飛的呢一個 app 嘅。
飛的呢個 app 咧，暫時嚟講都算係最多 order 嘅其中一個 app 嚟㗎啦。我諗普遍都好多司機有裝嘅。咁熒幕顯示嘅呢個飛的界面咧，同今次嘅的士日誌咧係冇關聯嘅，並唔係處於同一個時空嘅，純粹係想分享俾大家睇下。我開工期間長期開住嘅時候，你哋可以睇到幾多 order 出現啦。同埋撳到 order 之後會係啲界面係點樣啦，純粹係分享下嘅啫。佢一登入咧就可以俾你揀翻你輸入過嘅車牌號碼嘅，咁就好方便啲提供乘入唔同車嘅司機咧，咁就可以選擇翻即時嘅車牌號碼嘅，咁就唔需要上載行車證咁繁複嘅，所以呢個都幾 user friendly 嘅。咁之後頭先顯示嗰個頁面咧，就係你可以登記一啲電子收款嘅方式啦，咁就方便去收翻嗰啲電子支付嘅。咁如果你係冇登記嘅話咧，嗰支 order 係有機會撳唔到嘅。咁因為飛的呢個熒幕錄影咧，我都用咗好長嘅時間，都差唔多有8個鐘啊，所以做咗一個加速嘅處理。咁你有時見到啲 order 飛出嚟咧，就唔係咁短時間嘅。咁有用過嘅師兄，我諗好多人都有同一個感受㗎啦，就係都撳唔到嘅。咁始終呢個 app 都好多人用嘅，咁啊開工嘅時間好多人都喺度同步撳緊同一支 order，所以撳唔到都係好正常嘅事嚟嘅。所以雖然呢啲 app 咧係算係比較多 order 啦，但係都叫做一啲人有理由係有的士牌都裝得嘅 app 咧，咁都唔係啲咩秘密武器嚟嘅。咁我自己就覺得咧，如果太依賴某幾個 Apps 去支持自己嘅收入嘅話咧，係一件都幾危險嘅事嚟嘅。另外呢啲 Apps 咧都係嗰個費用都幾高昂下嘅，所以大家慎重考慮一下，係咪真係需要用啦？咁而家畫面顯示呢一支 order 咧，我就冇做任何加速嘅，咁就係成功撳到嗰支 order 啦，咁就喺呢個聯和墟嘅綠油軒嗰度 call 車嘅。咁我當時嘅位置就係啱啱開工喺呢個，都係喺聯和墟嘅御庭軒門口嘅啫，咁就非常之近嘅。咁啊撳咗 order 之後咧，佢就會顯示一個乘客嘅電話號碼俾你去打啦。咁就因為我唔係用翻同一個電話號碼去打呢個電話嘅，咁所以界面就冇跳轉啦。咁啊打完電話之後同乘客聯絡完咧，咁就會去翻呢一個界面啦，就係可以睇得翻你支 order 嘅資訊嘅。咁當你去到一個相當接近乘客嘅位置之後咧，就會跳咗一個版面係可以拉一條黃色嘅巴啦，即係話俾你聽你係已經到達或者上咗客嘅。咁拉入巴之後咧，就會出現呢個目的地嘅界面啦，咁就會有一條路徑，但係佢係冇導航作用嘅。咁呢個畫面咧，就一直都會維持住去到當你呢個行程結束去拉一個完成巴嘅時候嘅。咁你喺呢個界面嘅途中咧，你除咗可以切換翻去睇嗰支 order 嘅資訊之外咧，就睇唔到其他即時顯示嘅 order 噶啦，就會 lock 死咗喺呢個畫面度嘅。咁都有啲行家問過啦，咁我真係唔小心開始咗行程，但係到最後上唔到個客，我又出唔到去喎，點算呢？咁冇辦法㗎啦，咁你一係就打上去客服度取消張單，不過我諗都好難做到嘅呢一件事。咁最直接嘅方法，你就係擺喺度等一陣啦，等一陣佢就會將嗰支 order 變做 order 超時嘅，咁佢就可以跳翻去正常嗰個界面㗎啦。咁當你越嚟越近呢個目的地嘅時候，呢個紅圈就會放大㗎啦。咁到時就會有一條巴拉翻去照完成行程嘅。咁今次拉唔到啦，因為佢個乘客就中途改咗目的地，就唔係去荔枝角嘅，所以我就去唔到嗰個點嗰度。咁基本操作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哦，咁剩翻嘅時間我都會將呢個飛的嘅界面咧繼續擺喺度嘅，咁就做咗一個加速啦，咁啊都開咗好多個鐘頭啦，繼續擺喺度俾大家睇下，佢有啲咩 order 喺度啦。咁因為佢始終係會跟住我當時嗰個目的地啦，而顯示翻相應嘅 order 嘅，所以並唔係代表佢係顯示晒成個飛的 order 嘅。咁有啲金色嘅字啦，呢啲黃金色嘅字咧就代表係正價嘅 order 嘅，咁其餘冇顯示係白色嘅字咧就係有折嘅 order 嚟嘅。咁啊，如果個客人係有其他要
求嘅，例如電子支付啦，甚至乎係有貼士啦之類嘅嘢咧，都會喺你撳 order 嗰個界面嗰支 order 上邊係會好清楚咁顯示到出嚟嘅。咁中間紅色嗰啲波波咧，就係顯示要扣嘅分數啦，黃色就係加分嘅，相反係啦。咁加分嘅情況而家基本上都好少噶啦，即係嗰啲擺喺度好耐都冇人去做嗰啲就會有機會加分啦。咁普遍嚟講，全部都係扣分居多嘅。咁普遍嚟講，我諗一支柯打3至5分都走唔甩噶啦。咁視乎嗰支柯打有幾搶手啦。咁都有啲人會問啦，咁佢啲分係點樣計嘅？係咪1蚊1分㗎？咁佢飛的就唔係嘅，佢有一套特別啲嘅系統嘅。同其他 app 唔同，其他 app 咧好多都係1蚊1分，但係佢就唔係嘅。一嚟佢有會員制啦，咁就個會員制係按月或者按年嘅，咁你就一定要俾㗎啦。嗰個數你唔俾咧，就連扣分嘅 order 都冇得撳嘅。咁你入咗會之後啦，咁啊按翻你睇下買咗幾多個月啦，咁佢就會俾翻一啲分數你嘅。咁你嗰啲分數用晒之後咧，你可以另外再買嘅。咁都相當高昂下嘅，嗰個費用都係啊，對比起其他 app 嚟講，佢算係最貴嗰個嚟㗎啦。咁始終人哋都係要賺錢嘅，咁如果你覺得接受唔到嘅，可以唔用嘅。咁但係對替工嚟講，其實就真係唔抵嘅，佢係硬掘嘅嗰條數，你冇話你替工收得平啲，開工先俾錢，冇嘅，冇呢啲嘢嘅。所以一般正職嚟講咧，就冇乜所謂嘅，都會俾嘅。但係替工嚟講咧，就要考慮下啦。咁睇翻主畫面呢度就係機場嘅1號客運大樓啦。咁呢個位置其實就喺裏邊巴士嗰一欄嘅。咁佢咧落車個位置係得頭段，即係松灣1號區嗰邊嘅啫。咁就如果你要去2、3、4區咧，呢度咧就要行得遠少少啦。咁通常咧呢度就有機會會快啲嘅，因為開得呢一邊俾你就係等於右手邊就會比較車多啦，會塞車嘅。咁所以如果你係要去第3、4區又唔想行嘅話咧，就要早啲同司機講，就唔好攞呢條線入啦。如果唔係好多司機都中意喺呢度入嘅，因為就會快少少，有機會。因為而家呢個鐘數都應該冇記錯係11點幾，差唔多12點左右啦。咁啲時間機場都好靜嘅，都冇乜機落，所以咧通常我就會走去東涌個位置度揾嘢做嘅。咁有啲行家咧就中意1、2、3就衝落去屯門㗎啦，行屯赤，咁啊10零分鐘啊去到屯門，咁嗰度嘅生機啊大啲嘅。咁我自己就比較懶啦，我就唔會踩落去屯門㗎啦，我就擺落去東涌嘅。咁呢度左手邊經過會有一間 Shell 嘅油站啦，嗰度係有氣可以入嘅，但係就 XO 嚟嘅，貴到核爆嗰一挺嚟嘅。咁所以冇乜特別咧，都唔會走入去入㗎啦，除非你真係十萬火急嘅啫。咁一般嚟講都唔好話機場啦，呢啲鐘數咧去到邊度咧都冇乜客嘅，就算係出翻市區都係坐多過做嘅。呢啲鐘數冇乜人搭車啊，同埋挨近放飯嗰啲時間。所以咧，我就會走翻落去我平時會經常打躉嗰啲位置啦。咁我今次就會先去一去東涌嗰個新發展碼頭先嘅。咁因為嗰度有個廁所啦，即係水費站。咁我就通常會去嗰度去一去個廁所，落一落地行2步嘅。咁但係嗰度咧，有時的士站咧都會擺到爆晒棚，冇位擺嘅。咁所以如果冇位擺嘅話咧，就要去第二個地方啦。咁嗰個位咧就有啲大巴標位啦，同埋都係雙黃線嚟嘅。如果擺嘅話咧，就真係要小心啲，有時候會撳住抄。咁今次咧就都冇乜位啊，唯有擺住喺呢度去一去個廁所先。咁我就本身攞車㗎啦，咁我見後邊嗰架車叉完電，我想走，咁我咪褪去第二個位俾佢走啦。咁我順便就擺咗喺度一陣，去個廁所翻嚟就再褪過第二個位啦。去完廁所翻嚟啦，咁都冇位擺啦，咁啊唯有離開呢個地方，因為呢度都抄得幾密嘅。咁我就通常嚟到呢度我就會右轉嘅，會走去樂富特酒店嗰頭啦，咁都有啲蛇王位。咁但係諗兩諗都係唔好啦，我都係去左線去喜來登嗰邊。
咁平時咧我自己就唔會去喜來登嗰度排隊嘅，咁啊喜來登係酒店啦，咁我就唔會去嗰度排隊嘅。平時就因為我就好少做街客嘅，通常都係做 order 多。咁今日拍片啦，我都兜入去俾大家睇下平時嗰度個環境係點樣嘅。咁就同嗰個新碼頭好近嘅啫，呢支燈口左轉，在左手邊就係㗎啦。咁佢其實咧就分咗兩個門口嘅，呢度一入去左手邊排緊隊，呢個係第一個門口啦。咁啊排隊都係喺晒呢度排㗎啦。咁今日你都睇到啦，排到冇位㗎啦，爆晒㗎啦幾部車。咁啊前邊都仲有個門口嘅，咁但係嗰個位就唔係俾你排隊用嘅，部車喺度排。咁冇位咧，咁我就照出翻去啦。咁啊出翻去咧，通常有啲車咧就會就咁擺喺對面嗰個巴士站嗰度。咁但係嗰個位咧都係有啲矮矮地嘅，咁所以我都唔會擺喺嗰度噶啦。咁因為呢度都冇晒位擺啦，咁我就決定翻去平時第二個選擇嘅位，諾富特嗰邊嘅。咁我哋出翻呢個燈口嚟緊就會右轉啦，右轉去翻大直路之後，下一節燈位就會左轉嘅，咁就會去翻諾富特嗰邊嗰個方向嗰度。咁東涌我就唔算好熟路嘅啫，即係我都會有嚟下嘅，但係就絕對唔係專家啦，所以我嚟嚟去去都淨係識去嗰啲位嘅啫。咁前邊呢度就係諾富特酒店啦，但係咁因為我 WhatsApp 咧自己有個客 call 車就喺裕雅苑，即係頭先喜來登酒店對面嗰個屋苑啊，咁我就又要翻轉頭。咁臨時臨急我就費事喺嗰個路口度 U turn 啊，咁因為呢度前邊右轉咧，去到盡頭都有個迴旋處嘅，咁我就喺迴旋處度 U 翻轉頭，咁就去翻頭先喜來登酒店嗰一度啦。咁東涌咧都非常多屋苑嘅，咁嗰啲名咧都好似嘅，好似我右手邊呢個我都唔記得咗叫乜嘢名啦，但係咧左手邊度有抄緊牌啦，呢度有間餐廳叫十足風味，咁就好多行家嚟到食飯，但係呢度成日抄牌嘅，但係啲嘢我覺得麻麻地，所以我都唔會喺度食嘅。咁啊，嚟緊呢個燈口咧就右轉啦，即係我哋基本上係轉咗個圈啦，係啦，走翻轉頭啦，又要去搭的士，有時就係咁噶啦。你頭先去過嗰個地方咧，就冇 order 俾你做。當你走咗去第二度嘅時候咧，又焗翻你走翻轉頭去翻頭先嗰個地方嗰度收翻支 order 走嘅。咁啊，都麻木晒噶啦，冇乜感覺噶啦。咁我哋又去翻呢個燈口啦，準備左轉，咁啊去翻頭先喜來登酒店嗰度啦。咁啊，佢正對面咧，我哋轉咗左之後咧，就陣間轉右就會入閘去呢個裕雅苑嘅。咁東涌呢個地方都幾特別嘅，如果你係要靠 Apps 揾 order 咧，就真係有啲難度嘅朝頭早。咁好多人都係搏下睇下去嗰啲日東村啊，或者東涌站嗰度搏下，又會唔會有啲街客拉門拉到你返出市區嘅？如果唔係，其實老實講，東涌呢個地方日頭真係幾惡劣嘅。咁因為佢唔係冇 order 嘅，咁不過佢哋就有一個文化，就我都唔深入講解太多啦。就有一班係專做東涌嘅司機，就會圍咗一啲客嘅。咁你唔係屬於嗰個圈子嘅話咧，都幾難會揾到嘢走嘅。咁我自己就冇參與嗰啲圈子嘅，咁所以我喺東涌都有啲難度嘅，我覺得係啊，所以我自己就比較少做呢啲地方嘅。咁有時真係發覺坐下唔對路啊，搞唔掂咧，我就會揾隔離啲朋友幫手，睇下會唔會揾到啲 order 俾我走嘅。咁今次就好彩有個熟客 call 車咧，就翻咗出嚟葵芳新都會嘅。咁啊落咗客啦，咁就有支 order 喺手噶啦，咁我就會嚟緊去呢個打磚坪街嗰邊嘅葵涌，打磚坪街嗰邊就會揾個客嘅。咁我就會沿住呢度馬會嗰邊，咁啊出翻去啦，去翻葵涌道嗰邊，咁就去翻大迴旋處嗰度掉頭上車，就上打磚坪街嘅。咁啊，出翻嚟要葵涌道啦，葵涌道都係大路嚟噶啦。咁啊，前少少
呢度咧就發生咗啲事，左手邊你見到有個人行嚟行去，我攞個電話影佢啫嘛，佢喺度屙緊尿。係啦，咁如果有睇我 IG 嘅話咧，我都有 po 過呢條片上 IG 嘅。咁呢度唔講咁多啦，咁我哋就繼續出發去呢個打磚坪街啦。咁去打磚坪街咧，因為佢個乘客就喺頭嗰一橛嘅，咁就一定要行呢度過㗎啦。咁我哋呢度大迴旋處上返斜路，咁啊呢個迴旋處係啦，咁就挨翻呢個左線，咁咪一路沿左線直上。係啦，咁如果你喺另一邊方向行天橋落嘅話呢，就唔能夠左轉和宜合道嘅。呢條天橋我都瀨過幾次嘢，睇導航佢會教你行天橋，跟住喺呢個和宜合道路口左轉係唔得嘅，係單白定唔知雙白嚟嘅，入唔到去嘅。唔係因為呢啲燈位咧有啲塞，咁我就將個速度再較快多少少啦。因為呢度得一條線可以轉左嘅啫，而對面線亦都係有啲燈位會轉右嘅，咁所以呢度咧要過嗰幾支燈位咧都比較花時間嘅。咁我成功轉到入嚟和宜合道啦，咁我哋嚟緊下一個燈位呢度轉左落就係打磚坪街啦。咁個乘客就喺呢度附近。咁我就到咗一陣都唔見佢喎，咁我就後尾就打咗個電話俾佢，咁原來佢就企咗個貨車前邊，咁佢就揾到我啦，咁啊跟住上車，咁我哋今次呢就會去落馬洲嘅，即係福田口岸。咁早間呢就去福田口岸嘅，就好少人會去皇崗嘅，因為皇崗要轉黃巴，咁啲客通常都係福田口岸。咁夜晚呢啲人就相反啦，就去皇崗就唔會嚟福田口岸噶啦，因為福田係會閂嘅個關口。咁我哋嚟到呢一個位呢，就已經係準備入禁區嗰段路嚟噶啦。咁沿住呢條路仔一路入呢，入到差唔多盡頭呢度會有個警崗啦。咁我哋就得一條路嘅啫。咁啊，沿住水牌入都好容易揾到啊，新手都或者你跟住前面架車都冇錯噶啦。咁我哋入到嚟呢個位就係落客區啦。咁啊，統一都係呢個位落客嘅啫。咁如果你想喺度上客嘅話呢，咁你唔好諗住呢度揾到個客入嚟，你就走去排隊啊，係唔得嘅。呢度好搞笑嘅，你要走翻出去最出邊黃巴站嗰度隔離洲頭村嗰度附近呢，有個位俾你攞飛嘅，即係攞籌。咁你攞到個籌呢，就先可以隻撚隻咁樣走翻入嚟呢度上客嘅，咁都幾搞笑。其實好多年都係咁噶啦。咁我自己都係唔會攞飛仔嘅，我就呢度落咗客呢，我就通常都係一二三就直落上水噶啦，吉車翻上水揾我打做噶啦。咁其實落馬洲福田呢個位呢，你由出邊一出一入呢，我就係計黃巴站嗰度計啊，一出一入其實都幾花時間嘅。如果你正常交通情況，我諗都係十零分鐘可以做到一個來回嘅。如果唔係有時假期一塞呢，都幾大鑊嘅呢度。因為呢度呢，其實整路呢都整咗好耐啦，改路呢都改到亂晒大龍噶啦，都改咗好多次啊！啲行車線啊，上落客位呢都唔同咗，係啊，keep 住都係咁搬嚟搬去，搬嚟搬去嘅。咁前邊呢，去多前少少呢，以前嗰個燈口位左手邊呢度呢，開咗條新路就去元朗，以前就冇嘅。咁如果你係去元朗，就可以行嗰條線啦，咁就會上返去嗰邊落馬洲空中迴旋處嘅。咁呢個燈口呢，以前左手邊呢條線係冇得直去上水方向嘅，咁你一係就轉咗行舊路洲頭村，一係就轉右就行返去上返迴旋處嘅啫。咁呢條新路幾方便我嘅，因為我自己中意吉車咁樣返上水就幾啱我。一嘢呢就可以落返呢個新田公路啊，衝返去上水方向噶啦。咁我自己就暫時未有嘢做呢，就通常就會去上水嘅寶榮路或者去上水火車站啦。咁我去寶榮路嘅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嗰度有廁所嘅啫，係啦，咁又擺到車又可以去廁所嘅。咁今次因為我就唔係好需要去廁所啦，咁我今次呢就會去上水火車站嗰度等我打做嘅。咁啊喺第一個出口出返去上水嗰個出口啦，我哋攞完左線就轉左，跟住下一個燈位右轉呢，就可以去返上水火車站。
即係菜園村嗰邊的士站嗰度噶啦。因為呢度都等咗一段時間先有嘢做，咁我就節錄翻頭先就喺飛的嗰度就撳輸 order 嘅。咁我就將佢放大啦，擺翻喺熒幕嘅正中間啦，咁就見到支 order 彈出嚟，我撳佢咧，佢就話訂單就有人認緊，咁第二次就話有師傅接咗嘅。咁呢個就係撳輸 order 嘅情況嚟嘅，咁成日都會遇到噶啦。咁啊，做得 order 就唔好氣餒啦，撳輸俾人駁穿頭啊，成日都有噶啦，最緊要自己係睇開啲。咁我今次喺呢個位置呢，都坐咗一個相當長嘅時間啦，咁我就決定將佢剪一剪啦。咁啊喺飛的度撳咗支 order 就喺呢個上水長龍圍大角咀嘅，咁長龍圍其實就喺清河隔離嘅，即係北區醫院嘅斜對面嘅啫，咁就好近，3-4分鐘路程都到噶啦。咁啊，呢個長龍圍村呢，可能都未必太多人知喺邊度嚟嘅，咁就喺清河隔離嘅啫。咁通常上車個位置都係呢個759對開嗰個上落客區個位嗰度上車嘅。咁今次呢個客呢，就真係有啲慢嘅。咁一般 call 車嚟講，我諗10分8分鐘啦。咁啊，司機去又要時間，佢落樓又要時間。咁呢個客呢，就真係〜有啲笠啊！我已經係10倍加速嚟㗎啦，平時呢啲影片，我加速到一個咁長嘅時間，佢都仲未上到車。不過冇辦法㗎啦，有時做 order 就係咁樣㗎啦，唔係你等就佢等，咁啊都係嗰句睇開啲啦，因為有時都聽到啲行家咧喺度炒孖擦蟹咁噶啦，又話哇等咁耐，乜乜乜乜乜，又話要呢樣，又話要嗰樣咁樣。咁其實調翻轉諗，有時乘下 call 車嘅時候，你同佢講話8分鐘，咪又係十幾分鐘先到。嗱，我唔係話全世界啲的士都係咁樣嘅，亦都唔係全世界乘客都係咁嘅，但係總會有呢啲咁嘅例子咯。咁冇辦法噶啦。咁啊，唯有自己睇開啲啦，日日都遇到噶啦，呢啲情況基本上都。咁啊，乘客咧就去呢個大角咀必發道嘅，咁啊呢個位置我都麻麻地嘅啫，唔係好識路嘅，其實呢度我都係開導航嘅。咁啊，因為講到呢度，其實好多人都會問，唉，我唔識路喎，點揸的士啊？其實即係我唔敢講話我揸好耐啦，我揸7年，我好多路都唔識嘅，其實係啊，其實好多時你都係要靠個導航。即係冇辦法，唔係話去唔去到嘅問題，係咪即係一個對於你出嚟營業嚟講係一條係合適嘅路徑咧？我真係唔敢講，即係你只能夠去到嗰個地方，但係會唔會行遠咗，會唔會行耐咗，都唔知嘅其實。所以導航都係一個非常重要嘅一樣嘢。當然唔係話跟導航行係大晒㗎，有時導航係會教你行一條快，但係遠到不得了嘅路。咁你嗰個標咧就會係咁跳，係咁跳，又會俾人省嘅。所以你用導航之餘都要靠啲自己嘅經驗。真係唔得嘅話咧，就最好問一問個乘客。咁啊嚟到呢個位咧，咁有人截車喎。咁我平時咧就唔做街客嘅，咁我冇冚旗，咁我截到啊冇辦法啦。咁我啊照上啦。咁呢度咧就係太子道西嚟嘅，係啦。咁就喺消防局嘅斜對面啦。咁佢就淨係去南昌 V Walk 嘅啫。咁其實就好近嘅，咁呢度我唔識路㗎，我就即刻開導航嚟望下嘅，幾驚轉錯路口。咁啊前邊都要轉左翻小路，咁啊出翻去，咁啊兜翻個圈啦。咁就行翻，我都唔知咩街啦，唔記得晒啦，我都係跟住個導航行啦。其實九龍區嗰啲路我真係唔係好得，即係我新界車，但係我住咗30年港島啊，港島啲路我就冇問題，但係九龍啲路我真係覺得好複雜。都係嗰句，去到嘅，係啦，但係有機會行錯咯，同埋唔知係咪最短又或者係最快嘅路，真係唔知啦。所以都係開導航睇一睇嗰啲路線有冇問題，係咪正常啦？即係根據你嘅經驗係咪正常係似樣嘅？咁係嘅就跟住佢行咯。咁我成日上車嘅時候，我都有同佢講啊，我唔係太識嘅啫，我開導航嘅，咁佢都話 OK 啊，冇問題咁樣，咁我就跟住個導航行。
咁我就覺得唔識路就好小事嘅，我自己就好少遇到啲好啷禮嘅客嘅。咁你好聲好氣同佢講話，我真係唔係好熟，可能要你帶或者開導航，即係俾個感覺人哋就你唔係想踢佢落車嘅，你都想車佢嘅，不過真係有啲技術性嘅難度喺度，就同人哋單聲好聲好氣，基本上都唔會有啲咩問題發生。咁啊到咗啦，咁啊29蚊嘅啫，咁就冇所謂啦。咁我嚟到呢度嘅時候，其實中途就接咗思路嗰度接咗支 order 喺回徙呢度樓上，咁就去大埔嘅。咁就其實個客其實想去南昌站嘅，我就問佢可唔可以前少少落，佢話哦冇所謂啦，佢行2步，咁我就唔使兜個圈上翻嚟平台啦。咁個客都好好嘅。咁今次呢個客咧，又係等咗好耐嘅，都成十幾分，真係有十幾分鐘，我前後等咗佢落嚟。我打俾佢嗰陣時咧，佢就好緊張問我你喺邊度啊？我話我喺正你樓下㗎咋，我2、3分鐘上到嚟㗎啦。佢話好啦好啦，咁啊喺平台等啦，咁我足足都係要等足佢十幾分鐘佢先落到樓嘅。咁不過唔緊要啦。我自己咧就真係好少做大埔嘅 order，真係好少。即係雖然我住粉嶺啦，但係好慚愧，我大埔係一啲都唔識路。係啊，我住咗粉嶺5年到啦，5年到啦。我係好少接觸大埔呢個地方嘅，因為我覺得大埔啲路好複雜啊，同埋好多燈位啊，所以我自己本身都幾抗拒去大埔呢一個地方嘅。咁啊，不過聽到啲喺正嗰個位，咁就唔緊要啦，照做啦。咁啊，理想歸理想，都唔好同錢作對。咁啊，會晒就一邊上斜就入屋苑，咁就會喺另一邊嗰度落翻斜就離開嘅，就唔係邊度入邊度出嘅。咁啊，轉，咁啊轉翻落去地面啦，咁就去翻深旺道嗰度，咁啊出翻去，我哋就會行尖山吐露港去大埔教育大學嘅。咁大埔教育大學咧就喺汀角路，即係向住大美督嗰度一路入啊，沿途中間會經過嘅。咁啊，今次嚟到教育大學，原來今日係畢業禮喎，應該係啦。咁都唔俾入閘嘅。咁佢話除咗職員之外都唔俾入閘啦。咁就經過一輪時間之後，原來我嗰個乘客係職員嚟嘅。咁啲 secure 就以為我就想講就我話職員咁樣，佢就俾我入去啦。咁啊入到去，哇，其實都好多人。係啦，咁我就見到咧，其實畢業典禮出邊咁多人咧，我都有留意下有冇人 call 車嘅，咁我就間唔中都見到有啲 order 出嚟，咁我咧就冇撳到啲 order 嘅，咁我就想睇下排下的士站，睇下會唔會有人掹我門先。咁落咗下就掉頭邊度入就邊度出啦，咁就話亂晒大龍啦，呢度已經咁啊出翻去閘後出邊沿途，其實我見裏邊咧就冇人截車嘅。咁柯打唔係特別多，不過我見的士站一架車一架紅的都冇，咁我即管擺喺度睇下有冇驚喜啦。咁因為呢個時間都有啲冒險嘅，呢個鐘數應該係3點幾鐘嚟嘅。咁我架車咧就交5點嘅，我就望佢唔好拉得我太遠啦。如果真係有嘅話，如果佢同我講過海，我就其實都有啲麻煩。不過個機會率就唔係好大嘅，始終呢度係大埔啦。咁本身都諗住坐到4點鐘都冇嘅話咧，就打道回府噶啦，吉車翻去粉嶺噶啦。咁今日就畢業禮啦，其實都冇路捉噶啦，嚟得拉你紅的，一定係出去啲綠的去唔到嘅地方噶啦。咁畢業禮係啲咩人上車就真係估唔到，即係度度都有機會有。咁啊，即管搏一搏啦，即管搏一搏啦。咁啊，收工又早得滯，咁唯有睇下會唔會有啲心頭好啦。咁其實呢個時段我都有望下個 Apps 有冇啲會啱做嘅 order 嘅，即管睇下撳一支啱心水嘅出去，咁啊跟住之後再撳翻一支翻入去收工，咁就時間應
該就差唔多啦。咁啊，其實都坐咗一段時間，冇我理想中咁快有人嚟上車。你諗住畢業禮咁多人應該會好快，但係其實我真係坐咗都我諗都有4個字、5個字都差唔多啦。係啦咁啊，終於有人睺啦。咁啊，有4個女士上車。咁佢哋咧就係去沙田嘅新城市廣場嘅啫，咁啊都 OK 啦，近近地，咁啊爭取翻啲時間可以揾一支翻到嚟，翻入嚟粉嶺收工。咁其實佢上車嘅時候同我講話去城市廣場，我又乜嘢城市廣場，我諗咗一陣嘅，跟住佢話沙田，我就問佢係咪沙田新城市，哦，佢話係啊係啊係啊。哦，咁啊，搞清楚個目的地，咁啊嚟到新城市嘅落客區啦。咁啊落咗客之後呢，我都會擺翻喺新城市廣場附近，咁就揾一支柯打翻去粉嶺就會收工噶啦。咁呢段時間呢，我就唔會再做任何客噶啦，咁我就會冚期嘅。咁我會揾一個合適嘅位置匿埋啦。咁通常我就會呢一個四通八達嘅位，方便我去收 order，即係去接客，可以容易啲訂到過去嘅地方嘅。咁我今次呢，就會擺喺新城市的士站前少少有個上落位嘅。咁嗰個位呢，我發現我間唔中擺喺度呢，都有人嚟拉下我隻門嘅。咁但係我一定係會入佢去翻後邊噶啦，後邊先係人哋排隊嘅地方。其實擺呢個位你上咗個客呢，就其實即係叫打人荷包嘅，就唔係咁好。我喺呢個位置呢都停留咗一段時間，我諗都十幾分鐘啦。咁我話口未完呢，真係有人嚟敲我窗呢，問我係咪上得車嘅。咁我就一下就讓咗佢去翻後邊嗰度排的士站嗰度嗰個位啦。咁我就都係冚翻支旗仔啦，攞嗰個牌仔出嚟冚住，養眼啲啦。費事啲人又成日走埋嚟問我上唔上得車，上唔上得車。咁我呢度都坐一段時間，咁我就再將呢個速度就再快轉多幾倍啦。咁終於望穿秋水，隔離有個老友就揾到支俾我啦。咁就呢個中文大學就去落馬洲嘅，即係福田口岸。咁中文大學呢，其實綠的都係去到嘅，咁不過呢個就係我朋友嗰啲熟客啦，咁佢就坐紅的都冇所謂嘅，咁所以佢就叫我照過去。咁佢俾我個地址就係中文大學嘅羅桂祥啦嘅，即係其中一個大樓啦。咁中文大學我了解呢都唔深嘅，因為我都好少，真係好少去呢個地方嘅。咁啊，都係要開導航啦。咁啊，揾翻嗰個大樓嗰個名，再望下嗰條路線係咪正常嘅。咁有去過中文大學嘅都了解嘅，就中文大學其實有幾個入口嘅，最基本我知呢就最少有3個啦。咁其中2個呢，就喺大埔舊路嗰度嘅，一個叫崇基，一個就叫4條柱、5條柱、3條柱，唔記得啦。總之嗰幾條柱啦。咁就前後嘅啫。咁就另外一邊嗰個出入口呢，就會喺科學園嗰邊嘅。咁最大問題就係，如果你喺大埔舊路度入嘅話呢，你只可以喺大埔舊路嗰度出嘅啫。咁你限時之內出得返嚟呢，就免費嘅。咁如果你係喺大埔舊路入，而喺科學園出，即係唔係邊條路入邊條路出嘅話呢，咁就會就算你幾耐出返嚟都係會有個收費嘅。咁呢個都係要留意啦。咁今次呢，我都係會行返大埔舊路啦，呢度崇基嗰度入。咁就入閘啦，入完閘之後呢，我就會沿住個導航，咁喺個校園嗰個範圍裏邊穿嚟穿去呢，就去呢個羅桂祥嗰個大樓嗰度。咁我全程都係睇導航嘅，因為裏邊真係對外人嚟講好似迷宮咁樣嘅，就算你睇路牌，我諗都好難揾啊。係啦，咁我就沿住呢個導航一路行。咁我就都
安全嘅，我覺得個導航我出同入都係淨係睇個導航，佢都冇帶咗我行咗一條行唔到嘅路咧，或者去錯目的地，都冇呢個情況發生嘅，都好精準、好準確嘅。咁啊，嚟到前多少少就應該到啦，就係嗰個羅桂祥嗰個大樓啦。咁以我所知咧，除咗中文大學之外咧，香港大學都係類似係咁樣嘅。如果你喺下邊薄扶林道嗰邊入咧，你喺上邊列提頓道嗰邊出咧，又係都係要收錢嘅。咁其他大學我就唔係太清楚啦，因為都冇乜機會入到去，而又有多個閘口嘅。咁啊，最基本我認知就呢兩個會係咁樣啦。咁啊，嚟到呢度就係啦，羅桂祥，咁就唔知咩大樓嚟嘅，冇研究。咁啊，沿路出翻去我都係睇導航嘅，揾翻睇翻，最緊要睇 search 咗個目的地之後，睇嗰個出嗰個位係咪喺翻大埔舊路，係啦，咁佢就都好精準，冇問題。咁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落馬洲嘅空中迴旋處啦。咁我哋行翻呢度，呢個路口出就唔好出啦，一出嚟皇崗，所有車除咗中港牌之外就唔行得嘅，一上去你就瀨嘢啦。咁我哋就沿翻呢條舊路一路直入去落馬洲嘅福田口岸啦。咁我較早前喺度講話的士攞籌攞飛咧，就喺呢度轉右嘅，有個鐵絲網嗰位再轉右嘅。咁啊，頭先左手邊就係黃巴站。咁我哋沿住呢度一路直入啦，都係一條路嘅啫，基本上都冇分叉口噶啦。咁啊，去到前邊咧會有一個燈口位嘅。咁嗰個燈口位以前咧係一個迴旋處仔嚟嘅，細到不得了嘅迴旋處嚟嘅，咁就冇乜路行嘅，基本上係要左轉。咁而家直去咧開咗個十字路口，直去咧係新開嗰啲唔知咩科創園，唔知乜鬼嘢嚟嘅。咁就正常都唔會行嗰度噶啦，咁我哋就轉左就沿住呢度就得翻一條路，咁就大路直入就去到福田口岸嘅，係啦。咁如果你係新進嘅的士司機咧，都唔需要太擔心嘅，因為好多人做關口都驚死啦，我會唔會行錯路過咗關㗎？係咪好柒？咁啊呢個都唔算難行嘅，都 OK 嘅，同埋通常你前邊總會有一架的士或者小巴，你跟住佢係冇死㗎啦。咁我哋又嚟到呢度啦，咁就完美嘅句號啦，喺度收埋錢就可以落客。咁啊落完客咧就我會踩翻出去粉嶺嗰度入氣同埋交更噶啦。咁因為今日交替工啦，我就要5點前去到粉嶺火車站嘅。咁我平時交開嗰個拍檔咧就可以交6點嘅，亦都好多走盞。咁啊交替工就緊張少少啦，啲替工通常都。咁如果交上水粉嶺嘅朋友咧，應該都好清楚噶啦。如果嚟到落馬洲上翻出去上水粉嶺交更去入氣嘅話咧，都別無選擇噶啦。基本上係粉嶺上水係得2個氣站可以揀嘅啫，而2間都係喺粉嶺嘅。咁一間咧就係喺粉嶺工廠區塘坑村隔離有一間 Esso 啦。咁另外一間咧就係喺呢個華心村嘅氣站嘅，咁兩間嘅價錢都非常之接近嘅，基本上一樣咁滯噶啦，所以我就冇話入開邊間嘅，順路咯。咁我就覺得塘坑 Esso 就好啲嘅。係啦，一嚟少車啲，二嚟收錢都爽手啲嘅，就唔會好似華心嗰間好鬼慢嗰間嘢。係咁另外其實咧，仲有一間氣站咧，就係喺呢個日豐啊，日豐對面，即係皇后山出嚟嗰度有一間 Shell 嘅，但係嗰間咧就貴到核爆級嘅，嗰間係接近6蚊一升嘅，係我諗。差唔多都接近全港最貴嘅氣站，我都冇乜人會去入㗎啦嗰間。咁我而家就沿住呢條新田公路出翻去啦，咁我轉頭就會上呢個雞嶺迴旋處嘅。今次咧我都係會入塘坑 Esso 嘅，咁我雞嶺落咧我就會靠右線轉右行馬會道嘅。咁平時咧我就中意行新運路泳池嘅，不過呢個鐘數咧就去到火車站嗰迴旋處好多車，我唔行嗰邊啦。咁我就行翻
馬會讀。咁我就嚟到呢間就係堂下 Esso 啦，咁就入戲收工啦。嚟緊咧，我都會盡量頻密啲拍一啲開工日誌嘅。咁如果你哋有啲咩話題想知道嘅，歡迎你 DM 我啦，或者留言講低。如果我可以拍到嘅，我都會盡量解答你哋嘅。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